Jessie，咁我隔離呢一位咧，我覺得佢好犀利嘅，佢係一位女企業家啦，咁又做 marketing 啦，就已經做咗20幾年，即係嚟到有一次大學畢業啊，同埋咧就係有一個情報啦嚇，生活情報嘅創辦人啦，咁同埋係 social media 嗰方面咧都係你強項啦，做好多啦，咁啊即係我哋呢個頻道咧就係講女性嚇點樣係用智慧去創造財富，咁咧嗱呢方面你係表表姐啦，20幾個員工，哇出糧一人1萬都幾廿萬一個月，哇好厲害！咁就想訪問下你啦，咁你喺你嘅心路歷程裏面咧，由大學畢業啦，跟住揾工第一份工，跟住點樣去創業咧？即係其實中間你會覺得有啲咩可以俾我哋嘅後輩啦多個指引啦，係啦，唔使走彎路。多謝 Jessie 首領俾機會啊，非常之好，我係好尊重同埋即係好欣賞嘅一個女性嘅典範嚟嘅嚇，香港小姐亞軍趙翠怡小姐，咁啊好難得，好開心喺呢一度見到大家。咁我其實我屋企咧幾代人都係做生意啦，我係潮州人啦，咁我爸爸媽媽1949年就嚟香港嘅啦，咁我都好大家庭，因為我哋7兄弟姊妹，我就排最細，係啦，屋企幾廿人啊咁樣，咁都好熱鬧。咁好難得好感恩嘅就係我哋喺成個家族或者成個家庭嚟講，其實大家都有大家嗰個即係自己嘅 talent 啦，咁我喺我創業嘅路上咧，我覺得都要算順利，因為我係好中意做生意。我3年班，我3年班咧已經咧同我啲同學仔咧，佢哋都係多做生意啊嘛，就入3年班做咩生意？入杏保育係啦，佢哋咧保育賣俾同學仔，係啊，咁啊攞翻嚟賣俾人。係啦，類似呢咁樣，佢又低價賣俾我一啲貨啦，跟住我又賣出去，咁我好開心啦嚇，咁啊賣俾屋企人啊、同學仔啊、朋友啊，咁我都賺唔少㗎嚇，即係我年紀都唔細㗎啦，但係我嗰陣時咧個月都千幾蚊一個月㗎，咁樣都幾好㗎喎，係咪先？喂，哇係喎，係收月錢，係啊，咁所以我覺得金錢係好吸引、好開心嘅。當你有錢咧，又請班嗰啲細路仔啊，或者嗰啲大過我嗰啲，我都照請。咁啊，成班人咧一齊跟住我一齊玩咁啊，好開心。咁所以我一路都覺得做生意咧係好。即係好難得嘅一個行業啦。咁我又傳統我都係入咗大機構嘅，不過即係點都好啊。中間我都有即係可能幫人補下習啊，我又有喺其他直銷公司試過做過嘅。咁講緊成30年前我喺 New Life 係啦，咁我做過明珠級經理嘅，當日喺95、96年嗰啲年代啦嚇，係攞埋公車供樓獎啦。咁但係因為個架構或者啱啱可能嗰陣時金融風暴嗰個浪咧，咁就退出咗啦。咁啊就變咗我就入咗去打工啦，我就入咗 PCCW， 我都係大公司喺度入邊做啦。咁嗰陣時都係發展得好好，因為廣告部啦。以前咧好吃香㗎，係都難入㗎，幾多個人爭一個位啊？以前哇！我 interview 都 in 咗3次，已經有朋友懶係介紹，跟住再要 in 3次，再要 train 1個月，跟住先至再入組做嘢。然後你如果頭嗰2個月唔得，即刻要 KO 你。咁所以係精英制嚟嘅，絕對係精英制。即係你冇咁上下能力幫老闆賺翻3、4倍嘅回報都唔會留得低。我以前都係我第一份工都係出嚟揾嘢做咧，都係寄好多即係 CV 出去咯。咁我都係銀行嘅嚇，渣打啊嘛，係啊，都係 in 3次嘅，請咗你做 trainee 嗰啲咯，係啊。你邊個 department 啊？都係即係叫做 frontline 嘅，係啊，係做金融產品嘅銷售咯，乜都要 sell。星期六仲要企街 sell credit card 咁樣嘅，其實好似好好睇咁樣，銀行喎，好似 officer 喎，但係其實真係好多嘢做。係啊，好多嘢做，乜嘢都有他嘅。啱啊啱！我嗰陣時就返8點半放5點半啦 official， 咁但係其實基本上朝8晚8啦。唔得嘅，我哋嗰陣時夜晚都係開會。係啊，跟住仲要可能有啲應酬啊各樣，其實都辛苦嘅嚇。咁但係都開心，因為揾到錢。咁嗰陣時我哋嗰個年代揾幾1萬蚊一個月，我覺得好開心啦。我哋2個禮拜出一次。你第一份工揾幾多錢？咪幾萬蚊咯，4、5萬都有。哇！第一份工係啊，因為我哋有，因為好叻㗎咯喎，所以我咪
都 OK 啊，好開，因為我哋2個禮拜 stretch，同埋我哋自己工啊嘛，我入去已經係9800蚊底薪，跟住我再加12500底薪，再加傭，所以我哋賺得好。而家啲大學生出嚟可能都冇咁高。冇啊！我以前啲同學仔都好似6、7千咯嗰陣時。你同我年紀差唔多啫嘛。我大你好多。我哋同一個 generation。大幾日啊！我96年大學畢業嘅，你咪又係差唔多。係啊，咁所以嗰個年代難得入到叫做啱風，即係個賽道啦。嗰陣時係啱。你讀書一定好叻，張 CV 一定好得睇，係咪碩士畢業啊？唔係我 high dip 嘅啫喎，我讀 food science 啫嘛，我喺柴灣 TC 啫嘛，邊有你咁勁嘅？你留學。係啊，我方麗影係我係老師啦，成日上電視嘅，係啊。咁 anyway，跟住我就2年後俾人叫咗個檔啦，咁啊跟住我就好難得，我就創業啦。27歲嘅時候就因為老闆要優秀喎，真係好彩，真係好彩。27歲啊就創業啦，27歲創業。你啲本金係咪要自己投資啊？咁我有啲咁多錢啦，嗰陣時都揾到啲咁多錢咁樣。過百萬嗰陣時都嚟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創業揾錢其實應該做到賺錢係應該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可以 sustain 到，同埋係點樣去經營成個企業或者點樣去發展咧？其實真係好考牌咯。咁好多時同員工之間啊，同 vendor 之間啊，同合作方啊，或者同客戶之間，其實有好多唔同嘅關係都要處理得好啦。其實好多嘢要搞。咁你27歲創業，咁嗰個生意做咗幾耐啊？我咪做到而家咯，我而家都做緊㗎。仲有 touch wood 仲未執啊！贏咗啦！其實經歷好多個浪，係啊，咁所以做生意好唔簡單，因為企業家我尤其是欣賞女企業家啦，因為真係要兼顧屋企，又要兼顧公司，又要兼顧咁多嘢，其實係難嘅。咁但係好彩嘅，我哋喺香港。咁我哋好有幸啦。咁我而家其實有一個項目同阿 Kimmy 係啊，呢度先正啊，合作緊嘅。Vanny 成日好嘢啊！咁佢開頭咧，佢係我第4位首席啦。我係阿4啊，我係佢嘅阿4。咁我係香港同埋一間我有個介紹人 Megan，我同佢都係第一個首席啦喺香港。咁其實你講過一句説話㗎，你話其實你嘅 dreaming 咧，希望咧，其實細個嘅時候就諗如果我將來喺一間公司做咧，佢哋個人咧嘅關係都係互相助力去成功成就一件事嘅。你話幾美好咧？可惜你係現實世界係冇喎，冇啊，做唔到。咁呢個你點樣體會咧？關於我哋 Vanny 我一路都覺得 Vanny 咧，當我理解咗 Vanny 成個架構、成個項目、成個 business plan 之後咧，我都係嗰句啊，真係功德無量，係同埋我哋係好有福氣先至可以遇到一個咁好嘅公司、咁好嘅企業、咁好嘅老闆、咁好嘅領導，係啊，尤其是翠兒，我真係衷心拜服佢嘅 EQ、IQ 同埋個外貌各樣，佢係 wonderful 嘅，係完美，能夠同佢共事係好開心。其實咧，可能即係上天都有條線俾我哋牽引住。係，人海茫茫。當日我哋喺溫莎水呢條大老闆舉辦嘅分享會咧，你話第一次喎，係咪啊？分享會我逼佢搞咗幾個月㗎啦。Wendy， 即係 Wendy 係溫莎水呢條嘅大老闆啦，下次我都會揾佢做訪問。咁佢你知啦，最大嘅水療中心係溫莎水療啦，歷史悠久啦。我細個就幫襯啦。咁我以前你有錢做金融嗰啲咧，哇！一簽到一個plan 一個 deal，我哋就出嚟，哇！好多錢，係啊，要攤下先，就即刻去 relax 啱下按摩啊，做下桑拿咁樣，係即係指定動作嚟㗎啦。咁即係其實 Wendy 我識咗好耐，咁但係咧，即係佢都係俾面，就係俾面嘅啫。咁但係佢見到佢身邊好多獅子會嘅會長啊，好多會友啊，都用得好靚啦。咁然之後就覺得，哎呀，我又唔憤氣。都想起動下喎，因為身邊都有啲人脈，咁我就即係強烈建議佢搞一個分享會。你知唔知嗰日我都遲到添？因為之前我又要去見人，即係其實都係啲 schedule 都係日都好忙嘅。係。咁跟住嗰日咧就哇，夏慧姐都有嚟。我知，係你幫佢捽個面，我記得好好笑。嗰日好 crazy 嘅，好多人喺度玩緊洗面。咁跟住 Kimmy 咧就好搞笑啦。咁買啲嘢啊，冇嘢賣喎，我哋其實。係。咁咯。我諗住嚟到咪幫襯下咯，你知我哋都係呢啲嚟嘅。揾到資
支嘢可以買啦，有一支201蚊嘅洗面，就 Desk 就買走咗啲洗面就拜拜，冇嘢發生啦，俾下面就算啦。其實你嘅心態係諗住係即係溫莎水療 Wendy 喎，代理咗個我以為係，所以我捉埋啲 friend 嚟，係啊，因為通常都係我都有同佢做過生意，但係我哋都冇見過面嘅，都係同事同同事之間嘅合作啦。咁嗰次咁啱嘅緣分咧，真係我哋都係獅子會，咁係高爾夫球小組安排埋同一架車一齊打場波。咁嗰4個幾鐘頭啊 ，Wendy 咪講下啲護膚品啊各樣啊，咁咪好開心咁話有一隻產品就好好咁咪好天真咁樣一路大家傾偈好開心咁。跟住佢話2月20號就係有個分享，我以為佢揾咗你做代言人，佢就打埋，咁所以我就揾埋我廣告嗰啲拍檔嘅 Candy 啦，而家都係總監啦。咁另外獅子會一個會長咧 Louis 啦，咁而家佢都係經理級啦喺呢一度。咁佢就係 IT 喺樹人度教緊書嘅教授啦咁樣。咁我哋諗住睇下即係點樣幫手喺個項目嗰度，因為我永遠都知道自己做唔到咁多嘢，我好低能嘅。佢每個禮拜翻2日工㗎咋，星期2晏晝2點半到5點半。星期六晏晝2點半到5點半，哇！好出奇地呢，1個月袋幾多錢啊？可以，哇！你真係 amazing 估你。係啊，真係唔係好難得可以嫁接咗呢一個平台，我真係好多謝翠兒，因為即係咁做得咁成功咁好，因為我就係睇到佢咁優秀嘅朋友，好似溫莎水療嘅老闆啦，好似翠兒咁優秀啦，咁都喺呢個平台嗰度咁有得着。佢哋當時同我講緊舊年啦，揾緊10幾萬一個月，咁我就偷偷許下心願啦，我冇佢哋咁優秀，冇佢哋咁叻，咁我揾幾萬蚊都好啦，咁我呢個心願喺第2個月已經達成到啦。其實你同我揾嘅錢係一樣。冇啊，你諗多好多。咁當我達成呢一個心願之後，我就再許第2個心願。咁可能今日大家有幸見到呢一個平台，或者大家有幸喺呢度相遇嘅，都可能有你哋份。就係我想可以透過我嘅經歷或者我嘅認知咧，去幫到更多嘅人成功咯。咁所以我就投放逢星期2、星期6嘅下晝2點半到5點啦，一齊合作咯。每一個入嚟嘅人咧，佢哋啲皮膚本身都係黑黑沉沉，但係出去嗰刻咧就全部光亮啊、白白淨淨咁樣，即係變靚咗。嚇，跟住咧啲人咧搽下咧又會帶朋友嚟又上癮。我哋呢件事就係咁樣爆裂落去啫嘛。即係一年啊2年到，我哋其實呢套產品好耐，16年㗎啦。韓國啊、日本啊、喺國內啊、even 蒙古啊都已經賣到爆晒，但係未嚟香港喎。咁啊，所以大家都捉緊呢個機緣。即係其實呢件事咧可以幫助好多人，因為好多人咧都有容顏焦慮，有啲咧晚化咧即係直情係有抑鬱㗎，啲小朋友啲痤瘡啊，年青人啊一嚿嚿咁啊，出街見人咧識女朋友點啫？點錫落嚟啫？係咪先？即係有啲難度咁啊，但係我哋幫佢手解決到呢啲問題，好多呢啲見證。咁啊，我覺得呢個項目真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嘅。同意啊，所以又心地好好啦，有基督教嘅呢個神聖嘅教徒啦，係啦，佢叫我哋返教會。咁我覺得即係好難得啊，港姐做得咁好，同 Megan 啊，同埋 Jennifer， 我覺得你哋3個係一支裝咯。咁幫我哋個香港嘅市場打得咁穩，因為如果喺台灣啦，我知道台灣嗰邊要成6年公司先投資發展台灣嘅市場，而喺澳洲係啦，而澳洲都要3年就先至公司投資落去，而香港咧就因為咁優秀嘅領導帶領底下，我哋唔夠1年咧，公司已經係見到啦呢個咁靚嘅寫字樓，佢投資喺香港。其實咩都要講天時地利人和，而家呢一刻就中晒。嗰陣時我成日同你講，公司租個 office50萬，你哋覺得我哋吹啊？冇，我一路都唔會覺得你吹。我一路都相信你嘅，係我哋咁優秀。即係見到間 office 真係咁靚，咁展示咗出嚟，又真係今日直情復活節假期，咁我哋申請去開，佢都開俾我哋。係啊，咁啊好感恩嘅呢件事。冇錯，我哋都睇好多唔同項目啦。我諗即係大家做生意又好，即係打工又好，其實都係想即係求財啦，或者揾一間好嘅公司，或者揾個好老闆，或者揾個好嘅拍檔一齊合作嘅啫。咁而正 Wendy 咧就可以提供到呢一啲咁優秀嘅平台俾你哋。你哋唔需要擔心你哋叻而冇地方發揮。我知道好多朋友都係鏡住，唔知點樣去發展，或者喺個企業嗰度唔知點樣去發展，又可能同人哋個競爭好強，或者內部嘅競爭又強，外部嘅競爭又強。但係呢一度咧，正你哋唔需要擔心啦，只要做好你自己，做最真實嘅你自己，你認識到幾多嘢，你好真誠咁樣同其他人分享。如果真係唔識嘅，你搽靚塊面或者用好嘅產品，等
其他你嘅感受會自然嚟，或者你真係完全唔識嘅，我哋都有好好嘅領導去幫你哋去配合發展。我何德何能啊？我咩事啊點樣可以同你合作啊？咁優秀，你先優秀啊，大佬！我哋去選港姐，佢一定係即係表現問答大賽嘅冠軍得主。係咁，但係入唔到圍咧，淨係得把口冇用咧。你唔去選，你個樣個冠軍上嚟，梗係唔會啦。選啫，多謝你嘉許，好多攞冠軍咁。多謝嘉許。咁但係我好希望今日都好多謝翠兒揾我喺度同大家講幾句。我好希望如果有幸即係大家可以了解到溝通到，不妨當俾多個機會自己，或者俾多個機會身邊嘅人，去同一個咁強嘅企業去合作。佢 set 好晒啦，所有嘢，公司大把錢，唔需要你哋嘅錢。但係如果你哋想同佢合作，去賺更多嘅錢，令到你嘅皮膚又更好，財務上又更好，人際關係上又更好，我覺得值得去 Vanisel 呢一度了解一下，好唔好啊？咁多位。其實咧，我哋所有嘅事咧，都係投資風險回報啦，呢都係睇呢3樣嘢嘅啫。咁你見盡咁多有錢嘅老闆、上市公司、大企業，咁你覺得？投資風險回報嘅角度嚟講啦，咁其實你覺得市面上有乜生意好做啊？其實真係冇啊，係啊，講真係真係冇，真係冇，你冇必要咁辛苦咯。其實大家求財啫，咁人哋整好晒，你咪行咯。咁但係我又唔係話你哋取消晒你日常嘅業務或者各樣啦，你其實可以照 keep 所有嘢冇問題，但係開多個門，尤其是我哋做生意嘅人，我哋都係睇唔同嘅項目同埋睇唔同嘅合作方嘅啫嘛。咁優秀嘅朋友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合作。咁嘅項目個投資嘅風險回報各樣全部係啱風啱位，根本係冇風險嘅嚇。咁所以贏就贏緊㗎啦，贏幾多有時真係交俾天，祈禱咯，係咪？祈禱咯，咁你哋有福氣遇到呢一個項目嘅，咁咪把握下咯，把握到咪開心咯，把握唔到你哋都冇輸㗎。咁所以呢個最 worst 嘅 scenario 咧，就係令你變靚咗啫。如果你肯查嘅話，如果你唔肯查都唔會話買咗翻去擺喺度，擺喺度供奉嘅，咁樣就亦都冇乜意思。能量高都好喎，可以增加你嘅能量。擺喺床頭嗰度咧，近佢都有能量。係咯，唔知啦。因為我哋咧其實都吸引咗好多能量治療師啊，跟住風水師啊、玄學師啊，咁過嚟同我哋一齊合作。有時你團隊好多啦，咁其實我問佢哋點解咧，佢話冇啊 Vanisel 高能量咯。其實你做咩生意都係要有好嘅門面見客㗎嘛，係咪先？哇！你塊面咁樣又巢凹凸，又鬆又斑又揼哚，咁你點見人啊，大佬？面嚟㗎嘛，我哋搞好自己嘅面子先，跟住咧再去談下一步。咁我覺得係就算做生意又好，打工又好，你個機會都會多咗好多。啱啊，同意啊！我覺得嗱，我真係嘅見好多有錢嘅朋友，好有資源嘅朋友，好有愛心、好好嘅人啊，真係好多。咁但係咧，我喺 Vanisel 最 impressive 嘅，我都有同阿翠兒分享過㗎。就係我哋有一次咧喺一個首席嘅午餐啦，我有幸一齊同海外嘅首席一齊食餐飯啦。咁其中有一個咧真係其貌不揚嘅台灣首席啦，係啊，肥嘟嘟又好可愛咁樣，佢坐喺我隔離咁一齊傾開偈。佢唔係認叻，佢係真係真心咁樣同我表達，佢話：我哋兩公婆何德何能，即係而家我哋每一朝起身都過住神仙一般嘅生活。哇！呢一下我淨係覺得好似其實我哋打工翻工放工，其實我就係睇月尾嗰嚿錢，期望出糧嗰日。咁但係用完又嘣一聲又冇晒，真係叫月光族啦，打工嘅一種。咁但係你真係過住神仙般嘅生活，講緊每個月俾你百幾200萬咁。佢好似幾十萬，幾十萬都好好啊！喺台灣揾滾港紙幾十萬一個月係好唔錯。浮咗上去就好勁啊！佢再上就仲勁啊！ G.O. 就好勁。係啊，佢好似做咗幾年啫嘛，係咪啊？佢成個台灣市場都係佢。哇！咁唔怪之咁 happy 啦。喺韓國，佢嗰陣時佢老公咧，即係其實國內人咧，即係好中意去韓國打工嘅，所以因為你無論洗碗又好，你去做地盤又好，比佢你國內都會多幾倍人工嘅。咁佢老公就係去咗韓國做地盤。哦，咁樣。咁佢就喺屋企嘆咯，成日食嘢啊，食好嘢。咁係俾啲魚種嘅鄰居介紹出嚟。都係哇！咁真係行運咯，所以我咪話大家嗱，如果睇到呢個視頻咧，就證明你行緊運㗎啦。行緊運咧就唔好抗拒咧金錢同埋咧好運咧流入你個身體啦。啱唔啱啊？快啲咧嚟揾阿趙翠兒就啱㗎啦。係啊！咁啊，call嚟即係我哋大家一齊將啲好嘅嘢分享出去，幫助
有需要嘅人變靚啦，同埋多個渠道去多個被動收入。好啊，功德無量啊，好開心啊，係啊，大家有機會喺 Venice 嘅平台見大家，thank you，下次上嚟見到我哋㗎啦，拜拜。